喺今集開始之前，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作為對我哋嘅支持，等我哋做得更加好。啱啱屋企有包鱷魚肉扒，個仔話不如攞嚟煲湯，煎咗出嚟咧，你哋唔食咧就好嘥咁。咁啊，加上病咗之後都好似爭少少，即係聲都有少少變埋，同埋咧成日都痰黐頸，所以今次我就試下用鱷魚肉煲個湯水飲下。鱷魚咧通常都係配川貝嘅，因為有一集咧我鱷魚肉乾煲川貝湯嘅，次我就鱷魚肉扒煲豬展骨、圓肉、杞子、蟲草花、果皮，呢下嗰啲痰黐頸啊，同埋咧補下條氣。好啦，而家我哋開始啦。咁如果你哋喺出邊買呢，而大型超市或者高級少少嘅凍肉店嗰度可能會揾到呢隻急凍嚟嘅鱷魚肉，寫明南非嘅，唔係泰國嘅鱷魚嘅條尾嘅扒嚟添啊！阿媽廚房。龍眼肉又叫圓肉，就係補氣血啦，同埋寧心安神。你心驚驚啊，或者氣血唔足都可以煲湯食龍眼肉。亦都有啲人咧係買一包嘅龍眼肉翻嚟咧，就空口食，係唔好忘記糖分係比較上係高嘅，食嗰時係小心啲。本身有血糖，唔好落咁多，亦都唔好食用咁多。而家好流行就係龍眼肉浸杞子水，飲咗之後你瞓唔到咧，咁你就唔好飲啦，因為燥啊。佢補血就有少少燥噶啦，點補同你補血啦，係咪？有時去街市咧，切出嚟嘅細細地肉啊，擺喺個收機仔嗰度嘅，都係豬展嚟嘅，好抵買啊！起碼有成7-8嚿啊，幾廿蚊咋？撞握油咧，我嚟煲湯或者淥麵啊，都好啊。杞子咧，有啲人就唔係好受得嘅，哋對於杞子都係覺得佢有啲燥，所以咧我就落好少嘅啫。如果你受得杞子嘅，你可以落15g或者諸如此類，隨你自己個人。圓肉有凌晨啊，但係咧大少少醋，我就係落咁多。如果你燉湯啊或者另類嘅肉啊，譬如羊肉，我如果圓肉落中和翻嗰啲腥味啊，佢咪令到湯啊冇咁腥或者冇咁難飲嘅。你切大啲嘅薑嚟出水，出鱷魚肉嘅水，掉咗啲蔥同埋薑落去煲一煲。薑同埋蔥喺個水度已經聞到味啦，啲落鱷魚肉落去，焯一焯好咯喎，咪者真係啊，未煲已經爛晒。落咗落之後咧就熄火啦。呢度鱷魚尾部睇表面就俾佢嚇親，咁嘅肥膏喺度嘅，啲白色一啲唔係脂肪喎，筋嚟嘅。煲咗出嚟之後白雪雪，唔係好肥嘅。呢個水滾就落啲豬展落去啦。杞子咧可以後落，唔使咁早落噶。落埋2片薑，等佢龍眼肉冇咁腥。而家咧就落鱷魚肉落去，煲魚湯講大火啫，但係而家薄嘅鱷魚肉扒火咧就要生細啲咯，唔好咁猛噶咯，就好似人哋燉湯咁樣樣。因為等啲鱷魚肉嘅味慢慢滲出嚟，煲咗個半鐘有多啦，都差唔多。煲完湯咧，唔係即刻飲，浸一陣生先，火唔大嘅問題。嗰啲鱷魚肉唔會煲到爛晒咁，油亦都唔算太多，咁撇下佢咁就得噶啦。而家我哋咧放啲杞子落去煲，稍為一陣間就得噶啦。
湯煲好啦，而好小心咁樣。今集已經差唔多啦，多謝各位嘅收睇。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另外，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以作對我哋嘅支持。希望大家喜歡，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